自己。做咩咪度啊？邊啲嚟啊？唔識先。我做咩啊佢？冇事啦嚇？冇事，冇啫，冇嘢啦嘛嚇。好，開始。救命啊！打死條你死啦！快嚟死下！救命啊！靜啲，靜啲啊！冇事啦，唔好打啦！嘿，喂！又打條僆仔啦！救命啊！多謝。1、2、3，輸咗。唔好意思。霍嘅拳館勝。背叛師門，欺師滅祖，我要清你門喎！我一日叫過你做師傅，我都會尊敬你。我而家就讓你3招先。出招啦！有咩理由唔還手入嚟打得嘅？開始。第一招。衰仔真係唔還手，仲有2招，我得口得面打佢啦！樣已經衰啦，仲蠢成咁，真係武術界嘅恥辱。新精武門，光芒四射啊！冇得頂啊！唔使咁心噏嘅，佢遲早會明白嘅。俾心機打，攞埋個千萬佢。頭俾一半嘅咋？將軍 ，OK， 你輸咗靚仔。唉，放水，我不嬲頭都係俾一半㗎啦，唔識規矩㗎啦，揸住啊，幾拮㗎。冚啦，銀沙都要啊，唔好俾少啊。啊，攞養老啊！聽日再嚟過啦。我翻屋企啫嘛。誒，蕭大哥，大包佢。唉，一個人發咗咧，真係周身都唔同嘅。權哥冇玩啲細㗎啦，唔係咁險係嘛？以前同你上嚟叫雞嗰條僆仔咧，而家打入4強啊，仲得亞軍啊，都唔少嘢啦。哦，咁熟啊，唔怕話俾你知啊！我呢排操到佢 fit，佢 win 緊㗎。哇！如果冠軍你又飽啦，5分鐘你要分到500萬喎。咩500萬啊？佢啱落嚟香港嗰陣時啊，邊個同佢改變形象啊？係我啊！邊個將佢培育成才㗎？又係我。邊個第一次帶佢叫雞啊？都係我。同5分獎，我哋200分獎，我佔8，佢佔2。喂，大包佢，嗰條咧就揾到麻煩嘅，你扮住試下啲頂定先啊，將來有你着數啊嚇。喂，財哥點啊？嗱，我成日揾你還錢俾你，揾唔到你啊。係咩？你又話有個老友就嚟有大把水俾你嘅。係咯，佢都攞咗冠軍，大筆錢噶啦，將來 double 還俾你啊！喂，介紹個老友俾你識先嚇。阿權哥，呢一位咧就係蘇格蘭場特派駐港香港秘密警察第9中隊飛虎隊嘅大隊長張權。大炮拳，你幾時做咗飛虎隊隊長啊？乜你哋識嘅嘛嚇？大舅，大舅？咁你做雞個老婆咪即係佢細妹？你講咩啊？我冇嫖過佢啊！咁你料點嫖啊？咩話？咁啊係我唔啱嘅，自己有為應該幫襯下啊嘛，下次一定幫襯，一定嫖你老婆，一定嫖翻次嘅。咩話？其實做雞嘅細妹都冇咩唔好啊，起碼都係自力更生正當職業啊，係嘛？
做雞啊，點夠做大耳窿個好啊？係嘛？做雞係得雞碎咁多，你又撈到盆滿缽滿啊，所以大耳窿好過做雞。咁講，做雞啱㗎。我係男人咧，係中意叫雞㗎嘛，所以叫雞咧就係天公地道嘅事嘛，所以你老婆咧係應該做雞，最好係有一世做雞添啊！佢嘅人群服務替男人解決，分分鐘可以諾貝爾金雞獎。